大家早晨，港股市前分析，今朝早講題係金山軟件3888中期係咪已經見底呢？金山軟件咧，如果我哋睇睇佢嗰個阻力位，剛才講咗就係喺上個星期四嘅高位42.5毫半嘅，呢個係好明顯噶。咁至於短期嘅支持位咧，我係點樣睇咧？一望大家睇到啦，一定係上個星期三嘅低位啦。38蚊啦，嗱咁即係話短期咧應該係38蚊至到42.5毫半之間上落嘅，啊，咁呢度之間上落，咁就係睇下向邊突破啦。望落去咧就向下突破嘅機會係的確係大啲啲嘅。咁我哋可以畫多一條嘅上升軌啊。我哋由6月4號今個月4號低位31.7落到去我諗咪度呢個啦，呢個係11號低位33.8毫半，呢條上升軌咧係低過38蚊嘅，即係話如果38蚊失守咧，我哋就要睇呢條上升軌噶啦，係支持，不過再跌空間咧就有限啫。但係如果唔好咁老定喎，佢再跌落又點咧？咁就唔係咁睇啦。再跌落咧，我哋就要假設由31.5毫半62號低位開始嘅升浪，呢個短期升浪已經喺42.5毫半，上個星期四高位完咗，我哋就要睇0.5倍同0.618倍嘅量度跌幅目標啦。咁呢個就悲觀嘅睇法，都唔好話唔會到啊！個市而家咁樣，個投資氣候咁亂啦，政治局勢咁混亂，中東局勢咁危險啊！37.05仙同埋35.75仙二，37.05仙同35.75仙二就短期嘅較差嘅市況較差時候嗰個嘅目標睇落嘅目標。好，跟住咧中期啦，中期嘅阻力位都係睇42.5毫半啦，較高啲嘅過到42.5毫半嘅話，我覺得機會就細啲嘅，但係真係呢個過到咧上邊嘅阻力就係喺2月21號結束嗰個星期嘅高位47.3毫半，47.3毫半。OK，中期仲要支持，頭先提過啦，31.5毫半係嘛？31.5毫半冇錯，31.5毫半係今個月上旬6月6號結束嗰個星期嘅高低位啊，咁就係咁樣睇落。好啦，再跌低啲就點咧？再跌低啲就麻煩啦。我係用相同嘅方法波浪理論去睇呢一個嘅中期升浪咧，起點有兩個度法。第一個度法嗱，呢度一個明顯嘅調整啦，我哋就由呢個低位度。舊年10月18號結束個星期，即係中旬啦嘅低位24.9毫半，落到去，哇！呢個好高嘅位，剛才講咗47.3毫半，回落。如果真係再跌低啲啊，再跌低到，就睇零點，哇唔係喎！如果再跌低啲咧，就有啲麻煩喎，因為原來0.618倍量度跌幅目標已經到咗嘅喎，33.5毫07，咁我哋唔會咁睇啦。咁即係再睇差啲就要睇24.9毫半噶啦。咁如果咁嘅話咧，既然0.618倍量度跌幅目標，如果到時萬一都失守埋，即係話跌到落去下試31.5毫半都失守埋嘅話咧，我哋就唔係由呢個開始度嘅個升浪，就由呢度開始度噶啦。呢度係邊度咧？呢度就係舊年1月下旬嘅低位18.1毫1開始度，哇咁就煩啦。咁我哋就要睇29.2毫8噶啦，0.618倍量度跌幅目標29.2毫8，所以咧係不容有失嘅。呢個短期調整浪嘅幅度咧，不容被擴大啦，否則就中期會轉淡嘅，好大機會啊！